大家好啊，歡迎收睇今集嘅影片。你可能認識成龍係荷里活嘅功夫巨星，代表住中國文化走向全世界。但你又知唔知道喺香港佢嘅形象一落千丈？佢香港由電影嘅英雄去到醜聞纏身，點解成龍喺唔同嘅地方公眾形象可以出現咁巨大嘅落差？今日我哋就嚟一齊拆解點解成龍喺國際同香港有咁唔同嘅評價。成龍 Jackie Chan 喺世界嘅影壇地位其實可以話係數一數二，特別係亞洲啦，同埋美國啦入邊其實都好多人認識佢，可以話係華語電影嘅代表人物，喺全球都具有好高嘅辨識度。首先真係一定要講嘅就係佢嘅電影成就其實真係達到全球嘅影響力級數。成龍嘅電影作品喺全球入邊已經累積咗超過票房10億美元，係你冇聽錯，係10億美元啊！咁涵蓋咗亞洲啦、美洲啦、歐洲啦等多個嘅市場。佢亦都成功打入咗荷里活嘅動作巨星。佢代表作有紅番區啦、Rush Hours 啦、功夫夢等等。佢令到全球嘅觀眾都識得中國功夫。成龍可以話係融合咗武術啦、雜技啦、幽默同埋動作設計於一身。佢創造咗獨特嘅成龍式動作片，亦都好深咁影響咗成個動作電影類型嘅發展。甚至乎佢亦都達到國際榮譽嘅認可，佢2016年入邊更加攞埋奧斯卡嘅終身成就獎。佢係成為首位第一位獲得呢個殊榮嘅華人演員。除咗奧斯卡之外，佢都喺威尼斯啊、康城啊等等嘅唔同影展入邊亮過相，亦都獲得過唔同嘅嘉許。咦？北美啊、歐洲、印度、東南亞等地方更加有龐大嘅粉絲群，甚至被視為中國嘅超級英雄。呢個係國際間俾佢嘅美譽，而且佢都有好深嘅跨文化影響力。成龍佢係少數能夠喺中西文化之間自由穿梭嘅演員。佢嘅作品啊，唔單止表現咗中國嘅文化，亦都好多時能夠同西方觀眾產生共鳴。工作唔會覺得好陌生，亦覺得成龍好親切。佢都喺荷蘭啊、澳洲等地方都拍攝，而且仲得到嗰邊嘅政府嘅認可，甚至乎有優厚嘅待遇，可以俾佢使用嗰邊嘅地標建築，包括悉尼歌劇院。所以其實佢係絕對有國際嘅影響力，甚至乎成龍呢個名亦都曾經成為咗電影節嘅名稱。有地方係開咗個電影周，叫做成龍國際動作電影周，所以佢嘅動作電影絕對係國際上有非比尋常嘅地位。而且成龍同好多國際嘅荷里活巨星都有好多嘅互動，包括湯國老師啦、韋史密夫啦、尼哥傑曼啦、碧咸啦、史泰龍、亞諾舒華、辛力加等緊嘅國際巨星都樂意去同成龍去影相啊，去合照、去交流啊，所以成龍真係可以話相識滿天下，而且國際級嘅一線明星都俾足面成龍啊！國際間成龍嘅形象唔單止係演員，亦都係導演、製片人同埋慈善家。佢成立過成龍慈善基金會啊，喺國際間好積極去參與呢個公益活動。所以國際場合上面，成龍絕對係代表緊華人嘅形象。佢推動咗文化嘅交流同埋理念，係國際間認為
能夠成功走出中國，走向世界嘅華人明星代表。咁但係點解成龍喺香港嘅形象又一落千丈，同國際間咁大嘅唔同呢？首先令成龍埋下咗香港形象插水嘅伏筆，就係嚟自佢嘅言論啊。成龍確實電影成就好高，咁但係佢本身讀書唔多，咁所以佢嘅見識其實未必真係咁高。咁但係佢又好中意做大哥，好中意發表唔同嘅言論，而呢啲言論好多時就得罪咗香港人。佢曾經話過香港人太自由啦，亦都講過中國人需要被管。佢覺得大家太自由，唔應該講咁多嘢。咁但呢番説話令到好多人覺得佢無恥，覺得佢唔配做香港嘅旅遊大使，甚至乎國際巨星，因為覺得佢冇去同香港人同行。佢今時今日嘅成就，其實香港人之前一路都好支持佢，但佢講呢番説話就令到大家覺得佢離棄咗香港人，覺得佢唔尊重香港嘅普羅市民、普羅大眾，好似講到佢自己國際巨星就可以發表言論，而普通嘅香港市民就冇資格出聲。呢一番嘅説話就開始令到部分香港人開始對成龍反感。而其次就係佢冇好好做佢爸爸嘅形象咯。先唔講佢嘅私生女啊，就算佢公開承認嘅仔房祖名，普羅大眾亦都覺得佢冇好好做父親嘅責任。喺2014年8月嘅時候，房祖名就同台灣嘅藝人柯震東就喺北京吸食大麻，跟住仲被警方拘留。成龍當時佢又喺微博發文道歉，佢又話佢教子無方，佢亦都向社會深深鞠躬。佢有承認錯誤嘅呢件事上面，佢話作為公眾人物，我好羞愧；作為父親，我好心痛。佢話尤其是媽媽林鳳嬌更加係心碎不已。但問題係成龍曾經係中國嘅禁毒大使，佢甚至乎過去都公開表示過，如果個仔吸毒，絕不姑息。但係當時就已經一語成讖。禁毒大使嘅仔竟然去吸毒，亦都好多人覺得成龍長年只係忙於佢嘅事業，同房祖名嘅父子關係，好多人都覺得係好疏離。好多人覺得成龍對仔仔缺乏足夠嘅陪伴同埋引導，亦都因為咁，好多大眾都認為成龍雖然係功夫巨星，但係家庭嘅教育上面，佢唔可以提供到足夠嘅穩定榜樣，而呢個教子無方嘅形象就好似令佢進一步插水。但除咗教子無方之外，佢以前英雄大哥嘅形象點解會真係跌落神壇呢？就源自於佢嘅私生活同埋家庭嘅醜聞。佢99年嘅時候，其實就爆出咗一單轟動全港嘅婚外情。佢當時同香港嘅女星吳綺莉嘅婚外情曝光，仲爆咗佢一個私生女吳卓琳。但成龍當時其實已經結咗婚，亦都已經同林鳳嬌有咗個仔房祖名，所以呢件事震驚社會。但係佢出名嘅回應啊，亦都令佢更加泥足深陷。當時佢又對住傳媒講啦：我咪犯下咗全天下男人都會犯嘅錯。呢番嘅説話引起咗輿論嘅譴責，亦都狠狠咁批評佢逃避責任。當然，除咗同吳綺莉嘅婚外情之外，多年嚟亦都有好多好多唔同嘅傳聞醜聞，話佢去同唔同嘅女明星有唔同嘅關係。呢一方面令到成龍大哥變成咗淫蟲嘅形象，好多香港人覺得佢鹹濕，亦都唔想再睇
區白嘅英雄片，呢個係令到佢喺香港跌落神壇好大好大好大嘅原因。而且成龍近年嘅作品都引咗好多人去批評佢不思進取，甚至乎想用 AI 去還春、去回春，但係大家都覺得佢已經冇咗誠意，拍嘅戲都係劇情老土、賣情懷，身手亦不在。所以佢嘅言論、佢嘅醜聞，再加上佢本身嘅作品每況愈下，就令到佢喺香港嘅形象越嚟越差。事實上，佢亦都越嚟越少機會去拍荷里活大片。當然喺國際間，好多人都仍然覺得成龍係一個英雄或者一個動作明星。咁但係喺熟悉佢嘅香港人入邊，就覺得成龍已經唔再係一個真正嘅英雄，甚至乎好多人配咗唔同名俾佢，包括九雄啦、任松等等。所以成龍嘅形象喺香港同埋國際真係有好大好大嘅分別。所以成龍呢一個經歷唔單止係銀幕上嘅打鬥，更加係一場形象同埋身份嘅拉鋸戰。佢喺國際舞台上係文化大使，但係香港佢嘅言行就引起唔少爭議。究竟我哋應該點樣睇呢一位嘅公眾人物？係咪可以分開作品同埋人品？留言話俾我知你點睇，記得 like、share 同埋 subscribe。我哋下次見。